一般喺我哋醫學定義上邊咧，如果超過咗8個禮拜都仍然咳嗽咧，我哋就叫久咳或者叫慢性咳嗽啦。當我哋一個醫生面對一個咁嘅病人嘅時候咧，我哋就首先了解下個病人本身有冇一啲已知嘅呼吸道疾病，譬如話，佢會唔會本身有哮喘啊，或者肺氣腫啊，或者肺纖維化。但如果冇嘅時候咧，我諗有2個好首要嘅任務咧。第一個，我哋就要排查一下，個病人會唔好彩染上一啲慢性嘅肺部感染。譬如香港嚟講咧，當然係手指呢個嘅肺癆啦。另外就一啲結構性嘅問題，最擔心當然係肺癌啦。咁我哋如果排除咗結構同埋感染之後咧，原來喺世界各地嚟講咧，都以哮喘啦、鼻水倒流啦，或者胃酸倒流咧，係成為我哋3大最重要久咳嘅原因。有啲朋友就會話：哮喘唔係會又咳又喘又扯黑嘅咩？原來有小撮嘅病人好奇怪，佢淨係咧得慢性嘅咳嗽嘅啫，冇喘又冇鳴嘅噃。嗱，喘就譬如話個病人咧呼吸好急促啦，我哋感覺到氣喘啦。鳴，如果我用廣東人講嘅扯黑，其實係模仿嗰種聲。其實當個氣管收窄嘅時候，當我哋呼吸氣通過呢啲收窄咗嘅氣管時，就會發出呢個聲。咁其實喺醫學上咧，我哋有個名俾呢個病嘅，叫做咳嗽變異型哮喘。咁即係話呢個病人咧，只係出現咗慢性嘅咳嗽，冇喘冇鳴。咁但係因為呢個咳嗽咧係冇乜特異性嘅，咁所以無論醫生或者病人咧，都可能經過好長時間咧，都唔能夠診斷出呢個病理。但係其實呢個咳嗽變形哮喘，無論個病理同埋治療嘅方案咧，同典型嘅哮喘係一模一樣。但係由於咧佢比較耐先被診斷出嚟，所以病人往往咧就唔能夠喺適時咧係接受一啲針對哮喘嘅專門嘅醫治，咁當然唔係太理想啦。